啊，今日我哋講呢個咩呢？獨美人啊，點解啊？呢個客人會嚟睇呢？呢一個客人其實主要係嚟睇佢嘅工作啦，而佢嘅工作覺得好似唔知自己想做啲乜嘢啦，同埋冇一份工係做得長嘅，係同埋好似聽聞佢係即係感情都好似有啲問題嘅，有個被遺棄嘅感覺啦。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同佢媽媽嘅關係，好將自己擺到好低，同埋好聽媽媽話，直接入故事啦。我一入到去呢，就會見到有一個畫面，而畫面裏面呢，就會見到哇萬馬奔騰嘅狀態，而一個萬馬奔騰嘅狀態就係見到哇好兵荒馬亂啊！見到一個將軍，而將軍呢就騎住一匹馬，而嗰匹馬跑得好快，好快，好快。而將軍呢亦都揸住一條繩啦，就係嗰條繩就係騎馬嗰條繩，就係即係勒馬嗰條，勒住隻馬，等隻馬停止咗佢啦，拉實咗佢。而咁嗰隻馬就即刻停止咗落嚟啦。戰死沙場嘅人呢亦都好多啦，而嗰個狀態呢，哇，好似好烏煙瘴氣啊，又有槍火啊，有大炮啊。死傷無數嘅打仗狀態，一場仗係打咗幾耐呢？1年零8個月，而戰勝嘅就係日軍咯。佢戰勝咗之後呢，其實佢會俘虜一啲童男童女，因為佢想呢啲童男童女係幫助佢哋做一啲間諜，而間諜呢，就係要由細到大去培育，滲透一啲國家，攞佢哋啲情報啊、機密啊，有一啲呢，就係專係培育佢哋做一啲知識嘅分子，用密碼啦去打電郵啦，用手語做密碼做通訊嘅，咁即係摩斯密碼啦，等人哋冇人發覺啦，冇人知啦。但係看似佢哋咧就好似一個平平無奇普通一個學生哥咁樣咯，冇乜咩特別啦，亦都係一個普通人。佢哋咧會有分兩批嘅精英嘅，精英當中有兩種，一種係文，一種係武，識講中文啦，或者英文啦，或者佢哋有中有英嘅間諜，目的就係日軍想侵佔其他嘅國家據為己有。佢哋主要培育咗，特別係有一位特別精英嘅女仔，而嗰個女仔呢係識琴棋書畫啦，有文啦，有武啦，而武嗰一方呢唔係打功夫，亦唔係踢腿，而係一啲識得用針灸嘅方法去施針去殺人。而施針嘅方法殺人於無形，而呢一位女士嘅身形咧，好嬌小玲瓏啦，玲瓏浮凸啦，即係個身材係好好嘅，亦都係一個獨美人，即係靚女嚟嘅。呢一個獨美人咧，其實佢係喺一個妓院裏面好出名，賣藝不賣身嘅妓女。而一間妓院咧，就係一間好出名嘅妓院嚟嘅，喺嗰個地方係專係會接一啲乜嘢嘅客人呢？就係大官啊、貴人啊、有錢人啊，都會去呢一間妓院嘅，因為呢一間妓院係數一數二，姑娘嘅質素係特別好嘅。轉眼間啊，亦都有今日亦都有一個特備節目，呢個特備節目係非常之正，主角就出場啦，係獨美人。獨美人喺呢一個場地當中係好出名，好出名。嗰一日呢，佢就會做一啲乜嘢嘅節目呢？就係佢會邀請一啲座上客去做一個魔術表演，當然啦，每一個坐喺度嘅賓客都好期待，喂，你叫我上去啦，因為每一個人都好想親近佢，覺得好得意啦，呢個節目同埋佢好靚。第一個環節就係刀具客人啊，而佢邀請嘅客人就係城中最出名嘅軍官，壓軸嘉賓呢亦都係一個鎮長，咁佢就邀請咗佢哋兩位上台啦，鎮長上台啦，佢請咗佢上台之後，就準備咗一個好大嘅箱，呢一個箱呢，就係成個人可以入到去，咁佢就入咗去之後呢，咁啊獨美人呢，佢就第一把刀落去佢個肚度，唰一聲，咦，再掹翻出嚟，又冇事喎，唰一聲，第二刀，唰一聲，拖落去隻腳度，又掹翻出嚟，又冇事喎，第三刀就係唰一聲，就係落去條頸度。之後又掹翻出嚟，又冇事喎。哇！睇到啲觀眾好開心啦，嘩嘩聲拍爛晒手掌。個鎮長梗係唔會有啲乜嘢，又覺得哇好開心啊，好得意啊。咁呢個鎮長就好高興咁樣喺個箱度走翻出嚟。獨美人呢，再邀請軍官上台玩。軍官當然係好興奮、好自豪，就會覺得我要
受呢一個挑戰啦，睇下你玩啲乜嘢把戲，軍官就會企喺牆壁嘅前面，個頭頂就會放咗一個紅蘋果，而呢一個毒美人呢，就會蒙住自己對眼，就會攞一把刀飛向軍官上面嘅頭上面嘅蘋果，咁佢兜嘢一飛，唰一聲，嗰個蘋果同嗰把刀仍然都會黐埋咗混為一體咧，就係佢飛中個蘋果啦。個軍官亦都冇事，但係個軍官一啲都唔驚，就覺得身手幾好喎，呢個女仔。到攞走咗個蘋果之後，再轉換一個就係奇異果啦，再細啲嘅。咁啊，毒美人呢，又係仍然蒙住自己雙眼，企一個遠嘅距離，再攞一把飛刀飛向呢一個嘅軍官頭上面嘅奇異果，把刀飛中去奇異果嗰度，又再一次冇失手，亦都好成功。咁大家哇睇到都拍爛晒手掌，嗶嗶話話咁樣啦，好開心啦。今次咧再轉一個再高啲難度，就係放一粒提子。呢一粒提子咁細，就係放喺個軍官頭頂啦。呢個毒美人咧，亦都蒙住雙眼，都係揸住嗰把刀。兜嘢一飛去嗰粒提子嘅上面，咁當然啦，贏得全場掌聲啦，因為冇失手嘛。而家再轉一個第二個環節啦，咁呢一個環節呢，就係毒美人就會攞住一個蠟燭俾個軍官啦，軍官一接嘅時候已經轉眼間變咗一朵花啦，玫瑰花。當佢再接到一朵花嘅時候，轉眼間唰一聲就變咗一隻蝴蝶飛嚟飛去，咁啊哇玩到好開心啦，好過癮。軍官亦都好歡喜，就重重有賞。軍官呢亦都邀請咗呢個毒美人去佢間房度，叫佢招呼佢同佢玩，當然係陪酒玩樂、陪瞓嗰啲係嘛。毒美人亦都係覺得一個哇正，呢個係好嘅時機啊，亦都係一個殺人嘅時候啦。有冇人睇到？咁喺間房度，我亦都可以用我嘅方法去殺到佢啦。咁好啦，當佢入到房嘅時候，佢就仍然都係唱歌啊、跳舞啊。呢個軍官都睇得好如痴如醉，亦都飲咗好多酒，醉醺醺嘅狀態，亦都要求呢一個毒美人去獻身。毒美人就會慢慢去獻身，就係施展一個佢嘅計謀，就係用佢嘅身體去誘惑佢。當久而久之色心起啦，就係下手嘅時候啦。毒美人就會即刻施針，一施針即場當時身亡，軍官即時當時身亡啦，即時身亡，即時身亡。當時嘅佢即刻扮到好慌張、好驚嘅時候，就即刻推開房道門，就喺度不斷嗌：軍官唔知發生咩事啊，佢暈咗啊！好驚嘅狀態。咁啲人係啊，入佢間房度，打開道門睇下個軍官究竟發生咩事。而啲人睇到個軍官就係佢心臟停咗，佢除晒衫噶，心臟停咗。咁啲人當時覺得佢係斷定咗佢馬上風，就咁樣死咗。咁呢一個毒美人就完成佢嘅國家任務啦，佢就翻去佢個總部度匯報啦，同佢嘅總部嘅軍官講，就話咁軍官，我完成任務啦，我可以功成身退未啊？我唔想再殺人啊，我想做翻個正常人，可以好正常咁樣去生活。點解我冇得揀？要做你哋嘅傀儡，要做你哋同伴。每一日我都喺度殺人，係殺一啲有權有勢嘅人，亦都殺一啲背叛你哋嘅人。我係咪真係冇得揀呢？我冇我嘅生活，我冇我嘅朋友，我冇嘅就係人性，我冇嘅就係我嘅感情，我只係一個殺人機器，我冇情感去生活。講完之後，佢就砰一聲，俾人殺死咗，咁就完咗啦。呢個故仔。通常我哋講緊呢一個人咧，臨死之前佢講嗰句說話，就好似咧佢落咗 order，我下一世要做啲咩嘅。咁所以我哋咧好多時咧，如果譬如我哋講緊解讀 AR 咧，如果有呢一啲情況、呢啲情景出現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好重視佢最後嗰句說話嘅。咁好似呢，譬如佢咁講，即係後邊呢啲好似落咗個 order， 其實你諗下佢為咩而翻嚟？你聽完佢呢一句你就知噶啦，佢係為咗佢乜嘢嘅功課而翻嚟啊？就係情感同埋有冇得揀。咁加上佢喺現世生活裏邊，佢咪就係講緊一樣嘢咯。佢係無奈噶嘛，佢冇得揀噶嘛。佢而家咪又嚟咯，即係佢喺嗰世
你就可以 tune 到條線，知佢今世佢都會係咁樣寫個劇本。咁佢幾時先至有得揀呢？佢呢一世，因為佢都係去到唔知幾歲大個爸爸媽媽都離婚㗎。係咁就係因為個媽媽呢，寡母婆湊大啲小朋友，咁所以呢，佢就會好孝順，好孝順。因為呢個女仔本身自己呢，學好多唔同嘅靈性嘅嘢嘅。嚟之前咁我見到佢呢都有寫話自己學下塔羅啊，靈擺嗰啲都有嘅，OK 啦，Vicky 有學啊，真係係啦，即係活化 DNA 咁樣啦嚇，薩滿都有，內在小孩又有，家排又有。佢講咗好多嘢，佢好想處理嘅就係家庭啦、愛情啦、佢嘅財政啦、佢嘅靈性啦、工作都想處理嘅。咁但係我就成日都話啦，你處理財務、愛情、工作，你可以逐啲處理，即係一 part 我先做好屋企先，或者先做好財政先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識得做，就應該點做呢？係即係你係處理個模式啊！你個人模式個系統性咧，你可以個人模式，你有咁嘅智慧去理解。咁呢一件事，你將佢嗰個模式咧，全部擺喺愛情啦、財政啦、靈性啦、家庭啦、工作啦，其實全部都可以用同一個系統，因為呢個系統係來自於你嘅。你唔好諗住佢上世受咗，今世唔使咯，唔好意思。上世未完成嘅功課，今世翻嚟再做過，呢個係非常正常嘅。咁而家小虎媽你亦都即係幫佢 check 咗究竟嗰個即係訓練佢嗰個係邊個啦？訓練佢嗰個原來咧就係原來佢媽媽嚟嘅。係啦，總之佢一出聲，佢反抗，佢有佢自己想法，咪俾人懟冧咯。因為佢唔可以有佢自己噶嘛，去做呢啲間諜。其實就係佢阿媽懟冧佢啦。如果前世發生啲乜嘢會令到你呢一世就係好驚、好驚、恐懼咧，就係死亡嘅啫嘛。咁即係話佢一出聲，佢就會死亡。佢淨寫到明咧，佢係完全唔會反抗佢阿媽，唔會對佢阿媽 say no。咁啊，翻嚟又再繼續去學佢嘅課題啦，又去再繼續冇感情咁生活啦。對於佢譬如識到個男朋友又係咁，有第二個啦嚇，然後甩咗拖啦，然後都係好傷心咯，不被重視咁咯。同埋加上佢好驚被遺棄啊嘛，講緊佢平時翻工啊做嘢咧都好似俾人哋欺凌，即係大家好似唔啱 key 啊，被冷落啊，不被重視，被排斥啊咁樣。係啦，咁因為佢喺佢累世即係上一世啦，小虎媽睇嗰期嘅生命咧，佢都係一個因為戰爭而被逼遺棄啦，孤兒咯，即係孤兒啦吓，咁所以其實佢對於情感上邊嘅一啲要求或者追求咧係特別重嘅，同埋好需要有愛咯。好似呢個女仔咁樣啦，點樣叫做冇得揀？嗱，我哋睇翻佢上一世咁樣講啊，上一世佢咪係做嗰一個職業啦，係咁你話佢其實都識得法術啦，識得魔術，可能佢都唔知邊一世都係巫師都唔定噶嘛，係咪？咁變到啲咁精彩嘅法術，佢淨係喺度出聲，然後講，佢冇諗下點樣密謀去逃走，擺脫呢一個枷鎖，就係一個所謂冇得揀啦，喺情感上面嘅寄託啦。我俾一個我認為比較好嘅建議就係情感寄託喺自己身上。唔係叫你無情，唔係叫你唔等待。我哋好平衡地去期待人哋，去有時依靠下、依賴下，其實冇問題嘅。但係重心核心喺自己身上。你祝福下呢個女孩子啦，即係有情感先啦。同埋呢個女仔本身都係2號人啦，2號人其實佢好需要陪伴。拜拜，早唞啦。